睇小象嘅 vlog。今日朝頭早咧就係飲紅茶嘅。香港舉辦一個茶展嘅嗰陣時咧，就向一個台灣嘅茶藝師就購入咗呢一款嘅台灣紅茶。咁佢嘅蜜香味係非常之高嘅，我覺得係我哋中國紅茶裏邊就冇嘅嗰種蜜香味，比較水潤啲，可能同台灣嗰啲茶園高海拔有關。不過我自己就好中意呢一款，今日都係第一次飲咯，買完翻嚟之後。咁咧，俾你哋睇下啦，佢嘅葉片咧，相對嚟講，我覺得係比較大塊嘅。咧，而家摸佢嗰個底係比較硬嘅，但係好香咯。咁我自己諗住會再買多啲，因為其實嗰陣時就係參加咗佢哋嗰個流水茶席，係因為佢嘅茶席對上咗我嘅一個審美觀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去佢嗰度飲茶啦。咁跟住其中有一泡咧就係沖咗呢一個佢哋嘅紅茶俾我，咁我就忍唔住啦，就翻去佢嘅檔口咧就買咗。咁依家我喺屋企係真係靜落嚟去飲嘅時候咧，我就想再買多啲，咁啊我自己可以收藏嘅。咁我自己今日都有同佢哋聯絡啦，佢係睇下先。如果你哋想買嚟飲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 search 浮生半夏，我覺得價錢都幾實惠嘅。我自己諗住呢一款紅茶都可以收嚟，即係for平時一啲口糧茶咁樣去飲。係啦，咁呢今日就係放假的一天，係臨時被放假。咁喺出門口之前咧，依家係2點，喺屋企睇到2點，我係仲未食飯啦，因為咧。我有一個朋友買咗啲嘢就請我食啦，係啦。我前排咧就好想食菠蘿，咁我食完1盒之後咧就個肚就好唔舒服，個胃又痛。咁跟住，但係都係仲未知死。朋友買咗呢個啊，噔噔，係咪咁睇咁啊 ？OK。就係買咗盒貓山王俾我食，哇，好開心！我其實真係好耐冇食榴蓮，因為其實我個人咧係自從幾年前做完個手術之後咧，我個人就好燥底啊，變咗即係好容易上火啊，即係生瘡啊，或者對眼無啦啦腫咗咁樣，勁誇張。但係我都係唔知死嘅，要繼續食。太為食啦！我係一個非常之中意食嘢嘅人。好香啊！其實金枕頭嗰啲我都中意食，我中意食嗰啲皮脆肉腍嘅。而馬拉嘅榴蓮咧，我自己會比較傾向中意食黑刺咯。正啦！要影相先。哇！成屋都係榴蓮，一陣我媽翻嚟就有。邊個食榴蓮？正！哇，好香！哇，啲電話係咁入。好甘甜啊！好食，嘟嘟，瞬間清完啦，咁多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粒，全部食晒。肥包啦，今次。多謝，睇親，睇到啊，好啦，冇見。咁開心啊你！布布過嚟啊！布布，乖乖啦，慢慢啦。Sorry.
跟住我依家就去 Bay House 睇下有冇蛋撻先。有，睇下先。八達通。唔該晒。跟住依家就出發去我朋友工作嘅地方去 hea 下啦，同埋去做下自己嘢。夜晚咧，呢度都會有 live band 可以睇。今日咧就帶咗自己啲茶過嚟沖嚟飲嘅，咁啊諗住轉頭就揾朋友咧就可以幫我整下，咁啊等佢忙埋先啦。磅過嚟喎，15個 gram 嘅。係啊，你又知嘅？睇就知啦，啱啱好15個 gram。唰一聲咧，後邊個背景就變咗夜晚啦。頭先咧撞到幾個朋友咯喺度，我哋唔同時間入嚟。咁咧有個朋友一見到我咧，佢就 text 我，跟住就請咗佢飲茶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就喺度飲緊酒嘅，之後就有請人哋飲茶。所以我今日咧帶呢泡茶係正確的，因為人哋又請咗我飲啊。今日星期五呢度係好旺，所以咧係嚟嘅話咧就一定要 book 位。The next day. 今日勁多人去澳門咯，勁誇張。为确保行车安全，登車後必須佩戴。今日戴咗呢一款口罩，係 INNOTIER 呢個牌子。之前喺機場買，超好用，同埋咧佢好透薄咯。而且咧我每一日戴完啦，咁因為我有化妝咁入去，咁跟住我就要翻屋企洗嗰啲化妝品嗰啲漬咧，佢都係好方便好簡單。特別係我每一次搭金巴咧，成日好多人咳咁所以都要戴翻口罩。心情都舒暢好多，所以偶然咧我都要離開香港。咁快就到澳門啦，跟住就諗住去個氹仔咯。係啊，都係翻屋企附近嗰邊食嘢，太耐冇翻嚟啦，諗住去睇下，可能去星號廣場嗰邊行下。
話咁快翻到嚟屋企啦！非常之親切。呢度咧就係我過往咧5年居住嘅地方，實在太掛住呢度。我覺得我都係適合住喺澳門多㗎啦。原本諗住今日咧就同朋友去新濠峰嘅帝影樓嘅，不過咧佢又唔想食，咁啊又話想食啲附近啲特色嘢，我都唔知呢度有咩特色嘢啦。咁啊嚟咗星浦廣場呢邊睇下有啲咩食啦。依家嘅時間係1:17，睇下仲有啲咩食。哇！呢間燒肉都超級好食咯！我以前成日返工前都會嚟呢度食嘢。好興奮啊！返到嚟澳門，個人真係已經精神爽啦，唔似喺香港好濕滯啊！跟住最後都係嚟咗呢間。我上次都食咗呢個，你揀咯，我要食嗰個蛋，反正佢睇落去好多都好吸引。唔知呢度排咩呢？今日勁多人咯，但係全部都後生女嚟嘅喎。我好似都未試過追星，係追到咁誇張。以前細個就會係陪朋友去追星咯，但係我自己就真係冇乜。出邊嗰啲妹妹呢，就去排嗰啲明星，跟住我就帶我 friend 入街市。太遠咧，聽唔到我講嘢咯。我今日嘅 OOTD，等我睇下先。呢件上衣咧，我就係喺上次去蘇州咧臨走嗰陣時買嘅。佢哋有少少中國嘅一啲花紋嘅圖案啦，但係佢係透嘅。咁但係佢嗰啲花咧，佢係有啲絨嘅材質咯。咁跟住裏邊嗰條吊帶裙咧，睇下先。係啦，呢條吊帶裙咧，我就係喺Initial 買嘅，非常之好在，因為咧佢係嗰啲好防潮嘅一個質地嚟嘅，同埋都好透氣，夏天着咧係非常之舒服。呢一個咧就係之前我準備翻香港前過生日咧，就有個澳門嘅朋友送俾我嘅生日禮物，咁就係 Chanel 嘅一對耳環啦。咁佢就係有4個方格拼嘅一個 pattern 啦。咁佢logo 咧兩邊擺嘅位都唔一樣。今日戴嘅戒指就有呢一個，係啦，就係前幾日喺 CH 買嘅呢個 Teeny E 嘅一個系列。咁跟住食指呢一個咧，就係之前疫情翻香港咧，都係喺同一個 brand 嗰度買嘅。咁我就自己好中意呢個品牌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官也街附近咧，就坐低休息緊。咁我準備就再起行行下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出發啦 ，Let's go！
呢間嘢咧係我上年就已經過嚟，咁就試完佢啲咖啡嘅特飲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係超好飲。我呢杯好似係叫沖繩，咁就係有啲檸檬啊、菠蘿啊，咁就係非常之酸嘅。因為其實我就唔中意飲咖啡，呢間嘢我應該係嚟咗超過5次或以上。每一次嚟澳門咧，只要係經過官也街，我都一定會嚟呢間嘢去飲佢啲咖啡。推介就係呢一間啊！我超級中意呢一間 coffee shop。今晚諗住食呢一間，因為佢有醬油蟹啊！琴晚見到朋友一齊食醬油蟹，我好想食。呢度係新開夕陽大部分都係講韓文，好似係得一個 staff 係識得講廣東話。For her. 嘅午餐肉飯啦，同埋個醬油蟹。好啦，多謝你哋收睇我今次嘅 vlog，就係我一個尋日放假啦，周圍 hea，跟住就今日喺澳門周圍食、周圍行嘅一個生活 vlog。咁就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係都要幫我整一個咁樣嘅咯，仲要同我講話要賣廣告，記得去Galaxy買飛啦！呢啲係演唱會，真係好開。